炒米粉咧下邊都唔算太多油，控制得算幾好啊！咁你話冇油咧唔得啦，你估擺落去空氣炸鍋焗咩係嘛？冰美式，但係睇上去唔似嗰種洗鑊水嘅感覺喎，仲有啲人質。人仔咧，我諗住食2粒嘅啫，諗唔到咧食下搣下食晒添。咖啡咧唔甜啊嘛，呢個有少少甜，又幾夾。個貓頭喺呢度啊！老婆嚟咧就有排玩嘅同佢。肚餓咁嘅樣喎。我又翻嚟酒店樓下啦，大排檔啊！呢啲真正大排檔啊！有觀眾話：之前啊，你去嗰啲都係裝假狗，唔係大排檔。首先咧，嗰啲真係大排檔演變出嚟嘅，但係咧呢啲真係坐喺戶外啦，煙仔啊、啤酒啊呢啲肯定係有㗎啦。煙仔唔得嘅喎，係咪先？即我唔煙仔啫，人哋都煙仔㗎，係咪？咁喺裏邊炒嘅，我要咗一個炒米粉，跟住就一個花蜆，佢係咁寫㗎嚇，咁就簡單。同埋咧酒店就喺後邊嘅啫，當一定會有嘅貓咪，呢啲貓咪捉老鼠啊，佢揾緊隻老鼠啊。超級夠鑊氣啊！呢個攞開啲先，豉汁炒花蜆，我一人獨享啦！試下味先，師傅就喺裏邊炒緊，嗰啲鑊氣咧傳到呢度都聽得到嘅。哇！好勁嗰啲紫蘇味啊，好勁啊！識走嘅添，咁佢下邊有啲汁水，佢唔算個芡好重嗰種嘅，少辣，我叫咗師傅少辣，同埋新鮮嘅，唔會話得咧嚟啊，又或者開唔到嗰種咯。好過先頭喺步行街嗰啲先，啱唔啱啊？你可以唔使食飽，你可以炒2個小菜咁啊，叫個粉，係咪好過先頭嗰度啊？好嘢味啊！咁呢個季節咧就唔算話好肥啊，但係炒得好好食啊！哇，好好食，每樣味道都恰到好處，夠平衡，即係佢該辣嘅又辣啦，又有少少啊，紫蘇葉又有個香味啊，咁跟住菇嘅鮮味啊，咧仲有個米粉，又係啱炒嘅呢個等陣先啦。呢個深得我心啊，我都冇叫老闆落個蛋咧，仲要係呢一種。有時候落少少蛋咧，仲好食過落肉啊，有啲大啊。好食，非常好食，真好食，夠鑊氣，一路食粉，一路食呢啲花甲，非常好。不過粉我未必食得晒，因為仲有雞蛋仔。炒米粉咧下邊都唔算太多油，控制得算幾好啊！咁你話冇油咧唔得啦，你估擺落去空氣炸鍋焗咩係嘛？火候又夠咧，又唔會彈埋得住。再加埋少少蛋，呢啲夠鑊氣。啲蛋咧炒起身咧，佢就唔會黏住嗰啲粉啊，其實好有學問嘅。落蛋咧先考驗到個師傅嗰啲火候控制。食飽飽，最終俾錢係80蚊，同埋我係要咗支汽水嘅，性價比非常高。但係咧邊樣幾錢咧，我係唔知。咁住呢個酒店嘅好處咧就係呢度上邊咧就係酒店啦，呢度下邊咧就係公園咯。咁行前少少咧，勾埋酒店個 WiFi 都仲得，大排檔就喺前邊。然之後呢度咧就係有啲茶座啦，有酒吧啦。佢又唔係嗰種開行 disco 啊，嘈到一晚瞓唔着嗰種，唔係嘅，好安靜。會唔會應該叫清吧咧？咁另外咧，如果係酒店停車場敷晒咧，係可以停喺呢度嘅，就都有人喺度
散步健身，咁啊聽住啲青蛙叫，環境好啊，開發唔係好過度啊，台山你仲聽到青蛙叫，我幾多年未聽過啊！花都讀書嗰陣聽過，係啊。另外咧喺樓下呢度仲有得食煲仔飯嘅，哦，怪唔得我間房咁嘈啊！訂嗰啲平價房就係咁啊，我間房應該係唔係呢格就係隔離嗰格㗎啦嚇。我似係隔離嗰格機會大啲咯，爭啲唔記得咗同大家匯報埋酒店幾錢添，勁啊！186蚊，係186蚊，咁佢應該188嘅，咁然之後呢樣減幾分錢，嗰樣減幾毫子咁樣咧，188啦，你就當係攞個好意頭。住喺呢度都幾好啊！佢唔係話嗰種附近好煩囂啊，隔離有公園啦。後邊又有餐廳咧，飲得酒仲可以喺度坐下。咁我計劃嘅聽朝咧要飲杯咖啡先。嗱，嗰啲聽朝再講嚇。飲完咖啡咧就去食個早餐。呢啲生活咪好啦。咖啡去食早餐之前咧，又可以嚟呢個公園行下。上次咧已經有觀眾詐型咧，佢話點解你唔行下公園啊？咁佢話佢以前住呢度冇呢幾間屋咧，都唔出奇嘅。不過嗰位觀眾仲有冇睇緊我個頻道都唔知。好啦，個公園我真係會去行下，因為食得咁飽，我咁快翻房係唔係一個好明智嘅決定嚟嘅。咁聽朝見嚇，聽朝見。聽朝我嚟飲咖啡，如果佢有開門，如果佢冇開門，我直接去食早餐。我已經揾到一間非常之好嘅當地人都會食嘅早餐店。食完早餐之後，附近行下，咁啊然之後就翻去㗎啦。早晨，我瞓醒啦，而家係朝頭早差唔多9點鐘。咁咧樓下呢度有咖啡店，佢哋8點半開門。我入落嚟樓下買咗杯咖啡，睇上去好似幾好。雖然係冰美式，但係睇上去唔似嗰種洗鑊水嘅感覺喎，仲有啲油脂。佢係主角，咁啊配角咧就係琴晚未食晒嘅雞蛋仔，因為琴晚實在太飽啦。喺我面前咧就係公園啊，咁等陣咧我就計劃咁嘅，我會飲完嘢，然之後行下公園先，行完公園啦就過去食少少小食，有一間唔錯嘅。咁如果係搞晏咗咧，我就會去四哥黃鱔飯嗰度咯。住喺呢度咧，望落嚟就係咁嘅景色。咁啊，我住嗰個位置咧，其實就係呢度右上角呢度啦。同埋咧，我未退房嘅。朝頭早醒嘅時候咧，係會有少少聲音，但係絕對唔會阻礙你咧重新再入睡。我今朝大概通常每日都係嘅，天一光就會醒㗎啦，4點零5點鐘就會醒㗎啦。咁但係咧，我又能夠重新再入睡翻咯，非常之好嘅。哇！個豆炒得唔錯，同我平時飲嗰啲唔同，呢個係有味嘅，就算落咗冰都好嘅。跟住咧再配埋雞蛋仔咁啊，最好咯。原來嗰度淋花，好彩呢個鐘數先係淋啫。冇明咧肯定唔脆嘅，而且佢呢種唔係脆嘅雞蛋仔嚟，佢係腍嗰種嚟。我覺得咧台山咧唔似開，又或者咁講咧，至少喺江門呢4個城市咧，感覺上好似幾適合養老，但係你要喺台城啊。雖然咧佢啲燈咧夜晚啊唔係話好光猛，但係咧係有嘅，其實有人氣嘅。因為佢啲燈咧，佢唔係起到好高啊，燈越高咧就感覺越光。其實矮嘅咧你唔覺得光。佢喺度咧同我之前去武漢一樣，嗰啲燈咧係起得好矮嘅，冇話好高嘅燈，到夜晚會感覺上唔係好夠光啊。咁但係有人氣，包括琴晚我食完晚飯，即係炒粉之後咧，喺呢度行係好多人喺呢個公園行去，喺度健身。呢杯咖啡18蚊嚇，咁啊大家覺得價錢如何咧？咁咧小遺憾就係雖然唔多啊，呢條路咧係有車入嚟嘅，
個雞蛋仔咧，我諗住食2粒嘅啫，諗唔到咧食下搣下食晒添。咖啡咧唔甜啊嘛，呢個有少少甜，又幾夾嘅喎，唔使去早餐店啦。我行一行公園先，然之後咧就退房，揸車過去台山一中嗰邊，咁就充電，架車充電嘅同時咧，我就帶大家喺台山一中附近行下。咁啊，如果有機會咧就放無人機，冇咁就唔放啦。然之後到最後咧，我會過翻去昌大昌嗰邊，因為咧我總唔能夠全部將所有時間擺晒喺舊城區，就係睇啲舊屋、爛屋嗰啲，帶大家去睇下台山新嗰一面，即係就好似上一集咧喺開平咁樣，同埋呢度都係有貴價酒店㗎嚇，喺萬豪啊，係啊，好勁啊！萬豪酒店就係昌大昌嗰邊嘅啦。咁我嘅計劃就係咁啦。咁啊，中午飯咧可能會喺昌大昌嗰邊食，又或者買啲嘢翻屋企咯。咁啊，成個行程咧，其實我哋出嚟拍嘢好隨便嘅，冇話規限好晒，只不過夠鐘食飯就要食咁解嘅。個咖啡幾好，唔會太酸，不過我接受到酸啲。呢個咧就係公園嘅一側啦。咁咧喺度聽到係有青蛙叫，然之後我房間咧就係嗰度，睇唔睇到？開咗半邊窗嗰個位置，咁咯嚇。雖然咧佢住起身咧就唔夠嗰啲連鎖式咩華住會啊嗰啲咁規整，話佢個便便咧就係冇發熱嘅。譬如話佢張床就唔係軟嘅，其他啲係軟嘅喎，好有趣啊！枕頭又係矮嗰啲，即係總係會挑到一點點小毛病出嚟，就係唔考慮價錢啦嚇。咁但係整體都可以啊，一諗埋價錢，最緊要咧對住個湖啊，同埋咧冇乜蚊嘅喎，可能俾啲青蛙食晒，有可能嘅。又或者咧佢呢度多魚啊，咁咧嗰啲蚊咧喺度產咗卵之後咧，會俾啲魚食咗。如果唔係嘅話，呢度嚇死人啦！呢度人都搬起啊，嗰啲蚊多到。嗰邊咧就係唱啲廣場舞嗰啲大媽，相信大家都唔想睇㗎啦。佢哋都會唱嘅朝頭早，但係冇咁大聲嘅。呢邊就係一堆一堆嘅居民樓。咁啊，我退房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揸車去台山一中附近充電。咁如果有得充就充，冇得充就罷。因為咧台山呢度咧充電就好方便嘅，就唔係話又要爭崩頭嗰啲咁嘅，就係冇嘅。掉個頭先啦。朝頭早呢個時段都冇乜人咯，而家係9點幾。咁然之後咧，面前呢個方向啊，一直行咧，其實就係去翻到步行街嘅咯。呢度叫做應該院前路，即係一個院嘅院啊。咁啊，同埋咧有行人經過咧，就必須要停低嘅，咁咪影鬼我相啊！上邊就有影相嘅，喺度行啦。大家有機會翻到嚟咧，我認為一個地方係必須要去，等陣我都會嘗試去睇下。但係裏邊未必能夠拍照嘅，就係華僑博物館啊。咁你話翻到嚟步行街行唔行下？你唔使錢行下都不妨。但係我認為咧，博物館咧係一定要去睇睇嘅。咁到時再算啦嚇，能唔能夠拍攝得到，我都會去睇下嘅，因為就喺充電隔離嘅啫。呢啲路仔咧，你揸車唔能夠急㗎。自己作為行人行嘅時候咧，就琴晚都行過啦，就覺得點解支車喺度咁快嘅嚇，唔讓人嘅。咁但係自己揸車嘅時候又嫌行人慢，是不能夠這樣的。咁喺前邊往左轉就得㗎。同埋琴晚咧我都蠢咗啊，其實應該揸車過嚟㗎啦。其實好多停車位啊喺右手邊，咁當然要另外付費啊嚇。但係至少嚟到呢個位置，我都仲係見到有停車位嘅。琴晚我講嘅係。就喺呢度往右轉，咁啊仲係車行得到㗎嘛？全部都停滿車㗎噃。呢啲係公共嘅停車位嚟㗎，唔係違法停車。江門咧喺呢方面咧做得比較好啊。江門啊、開平啊都係同一個城市管轄㗎嘛。咁佢就停車位夠，
簡單收錢，所以咧少咗好多非法停車嘅啦。不過呢度就有一個啦可能係呢個辦事啦。咁嚟到呢度咧，同琴晚我哋經過嗰啲地方係咪唔係好同咧？感覺上咧新潮少少嘅，有啲唔同嘅餐廳啦。咁其實再行前少少咧，已經係台山一中啦，同埋開得咁急噶啦嚇，以為自己架車細啊嘛。好啦，差唔多到啦。其實喺左手邊，喺我左手邊就係台山嘅。我又停低好部車啦。咁壞消息咧就係我揾唔到充電位，都唔緊要啦，仲有200幾公里，充唔充罷啦。好消息咧就台山一中就喺我前邊。咁啊當然啦，大家要知道嚇，係不能夠入去噶。學校隨隨便便限制人等入去係唔得噶嘛。咁啊喺門口睇一睇就算噶啦。然之後咧，我決定等人都係過去博物館睇下。嗱，我知道㗎，其實我已經唔係第一次拍博物館㗎啦。未有一次係好過。咁但係有時啲嘢唔可以淨係咁講流量嘅嚇。入去睇下，或者收幾個 shot 俾大家睇下，有啲好震撼嘅畫面俾大家睇下，都冇問題嘅。一定要翻嚟睇下台山博物館啊嚇！我哋去咗一中先啦。首先呢度係少年宮，哇咁鬼靚嘅，仲有個哪吒喺度嘅噃，就喺呢度過去就係㗎啦嚇。斜斜地，我相信熟知嘅觀眾應該都見到後門嗰度，唔知算唔算後門啊？附近又會有早餐店啦，通常學校附近都係有嘅，食下腸粉啊、綠河粉啊咁嗰啲咧都係。呢度就係啦，真係近到非常啦嚇！嗱，大家睇呢件嚇，正常嘅嚇，攔住係唔俾入嘅，正常嘅。如果有熟知台山一中嘅觀眾都知道啦，佢咧唔係呢幾年先落成嘅，係1909年就已經係籌建㗎啦。咁咧1930年咧就冇錢，當時清政府邊有錢啊？咁咧就海外華僑捐錢嘅加拿大華僑。當1920年加拿大華僑捐咗呢個教學大樓之後咧，咁咧1930年啊，美國華僑咧又捐咗一個校舍喎。到建國之後咁啊，當然係政府出翻錢啦。呢度咧都出過好多名人㗎。譬如話慈善家馬蘭芳啦，又或者係一啲飛機設計師啊，各種都有嘅，就正式係100年歷史嘅學校嚟㗎啦。咁喺呢度見到真係好大，地方好大。呢個教學樓會唔會就係當年美國華僑捐錢起嘅咧？唔出奇嘅。觀眾又好奇怪，尤其係如果喺香港生活嘅觀眾啊，點解會內地嗰啲學校名咧係會用個號碼嚟排列嘅咧？咁係啊，學蘇聯啊嘛嗰陣。咁啊，其實咧廣州啊，而家好多學校咧，慢慢都改翻呢件事情。有啲佢都會保留翻係數字嘅，譬如好似呢個咁啊嚇。呢個咧以前咧就叫做台山縣立中學。咁啊，聽佢個名就好似唔係幾好，我覺得咋嚇，我嘅愚見咧就係，如果真係要改唔叫一中啊，假如啊咁樣啊，可能叫台山中學啊，好似都幾威水喎嚇。不過咧呢啲係人哋嘅事啊，譬如話廣州咁啊，我太太嘅學校又改咗名啦，叫咩我梗係唔會話俾你聽啦啊。譬如話最明顯例子就係我以前讀嗰間學校咧。未叫廣東華僑中學之前咧，就叫14中嘅，咁而家唔14中噶啦嚇，好多年噶啦，咁啊叫翻華僑中學啦，諸如此類，亦都會有好多，咁啊慢慢俾翻一啲特色佢，唔可以淨係加個 number 落去。不過咧，其實加個號碼咧，我哋呢輩已經慣咗噶啦，就係咁。呢個就係學校門口，咁去到翻學放學嘅時候應該會熱鬧好多。咁至於隔離係科學技術館。都停滿車㗎噃，呢度就係台山一中。咁啊喺呢度咧睇見裏邊都有啲校舍喺度翻新緊嘅。後嚟我就會去台山博物館嗰度行下嘅。咁佢星期一咧係唔開放嘅，同大多數博物館一樣。然之後9點鐘開門咯。咁啊而家去到肯定開咗門啦嚇。過去咁啊至於充電嗰樣嘢好閒嘅啫，去或者去啲大商場充電咯嚇。咁如果入到去裏邊咧，有啲 shot 係可以拍到嘅，好同大家睇下嘅。
翻嚟少年宮呢個門口。咁啊喺呢度咧，如果作為一個中心點咧，其實你喺嗰度斜斜啲望過去咧，已經係台山一中噶啦嘛。咁啊唔使兜個圈，我之後兜咗個圈，好似冇乜用，咁啊兜下都冇乜所謂嘅。然之後喺呢個方向行翻過去咧，其實就係醫院嗰個方向咯。醫院隔離咧就係博物館啦。帶啲小朋友去見下醫生咁樣嚇，前邊就係醫院。咁啊停車位都多，真係好多添。大家翻到嚟喺朝頭早就得啱時間，咁啊過嚟睇下。而且仲有一件事情咧，大家要記住，就算你真係要去行步行街都好，兩件事係唔衝突㗎，冇人朝早行步行街嘅。我行過啦，冷鬼清清，夜晚都咁樣樣啊！朝頭早更加咧，尤其如果到夏天嘅時候咧，你去行步行街咧，暴晒。咁啊行咗兩步啊，想揾咖啡店入去坐嗰種咧，唔合適嘅。朝頭早夏天最好咧就係行博物館，就算你唔係為咗睇啊，涼下冷氣都好啊！真㗎，我講真嘅，你就停咗喺呢度路邊合法嘅市政停車位咯。終於嚟到博物館門口，原來咧先頭我揾唔到充電位咧，係匿埋喺呢度啊。不過咧停到滿喎，咁啊冇所謂啦嚇。好彩架車夠電嘅，就係呢度，嗰度又收埋幾個，係咪？呢度啦，大家睇唔睇到？好多級樓梯㗎，上去啦嚇。咁同埋咧，再睇唔睇到咧？就係台山縣博物館，係啊，以前叫台山縣㗎。咁啊合併咗俾江門，咁啊所以就叫做台山市，又或者江門台山市咯。其實好多城市咧都好討厭咁樣做嘅，最明顯就係順德啦。你唔好講佛山順德人啊，佢哋會嬲嘅。咁啊台山感覺會好啲嚇，江門台山人咁好似冇咁嬲。另外咧，先頭入門口嘅時候咧，唔需要作任何登記，門口保安叔叔非常之客氣，請入喎。有點兒受寵若驚啊！呢度寫住啦，台山市博物館免費開放。咁喺上邊嗰幅畫咧，寫住台山博物館啊，佢而家個名叫台山市博物館。以前呢個台山縣博物館其實都係同一個地方嚟嘅啫。星期二到星期日，即使話一個星期咧，除咗星期一以外咧，都開放嘅。咧就係博物館啦。咁今日冇乜人啊。佢咧原來博物館咧係用呢位阿馬先生啊，馬萬昌嘅視覺去睇呢個博物館嘅。咁同埋咧，我阿媽同埋舅父咧就係嚟自呢個台山白沙，而家叫鎮啦嚇。咁啊可以講明咧，其實應該都算係我媽啲鄉里嘅。呢度係睇到喺南加州大學揾翻嚟嘅照片，就係1891年台山普通家庭。與此同時咧，亦都會有唐人街嘅相咯。係啊，佢哋差唔多年份㗎啦，19世紀80年代啊嘛，左邊就1891年啊嘛。另外仲有啲篋啦、木箱啊、裝衫㗎。細個我屋企都有一個，不過就靚過呢個好多。呢個係新寧鐵路通車，新寧即係台山啦，呢度啊，新寧鐵路啊，真係好多人姓馬喎。係啊，全部都係我媽嗰啲長輩啊，相信係白沙村係咪？仲有陳宜禧先生嘅像，即係琴日我哋去睇嗰個博物館咧，唔係嗰個火車頭啊，就係講佢嘅。講嘅係咧新寧鐵路啊落成啊，咁咧就公益車站，因為佢得一個車站，嗰啲唔叫鐵路啦，鐵路一定會有線路㗎。呢度咧就講啦，新寧站落成。好似而家啲人咧見到起到高鐵咁都要去坐下啦，係咪？仲勁！呢個係20世紀20年代，即係1920幾年嘅時候咧嘅車啊，長途汽車就係咁樣樣噶啦。嗰陣咧啲車斷估都唔係喺國內做，而係喺美國運翻嚟啦嚇。
包括呢個都係嗰啲字咧，都係英文字嚟㗎。嗱，我睇到巴士，即係個巴士公司咯。新潮啊！當時啲台山人會見到有爽身份啦，左下角有番梘啦，即係香皂啊，仲係左上角有墨西哥爽身粉。咁我諗就真係墨西哥爽身粉，就唔係而家嘅意思嘅嚇。有幾啲地方我今次都嚟過嘅咧，左邊呢3個都嚟過。縣立中學即係台山一中啦，先後經過。中間嗰個就琴日中午嘅時候經過，最上邊咧就先係開車經過。咁啊，至於其他嗰啲就或者經過我唔記得，潭澤應該我都係會經過嘅。不過唔係今一次，係上一次。咁仲有東風旅店啦。咁喺步行街嗰度嗰啲舊騎樓真係唔起眼啊！東風旅店，仲有端分中學啦，好多文物瓷器喎，清朝嘅居多。你面前呢度咧就係展館嘅第2部分啦。咁啊呢度講嘅白沙墟分新墟舊墟，舊墟咧就姓馬嘅，新墟咧就姓黃嘅。有機會一定要去睇下先得。另外仲有電話啦，當時國內冇電話㗎喎，咁咧台山人咧就建立咗呢個電話公司啦。當時1934年統計有300戶啊。咁我估㗎咋會唔會係啲老闆要用或者打翻電話去美國咁嗰啲咧？唔出奇㗎，打唔打到翻去美國唔知。仲有台山人做餐館啦。斗山鎮嘅富香酒樓啦、酒店啦，好多新潮嘅思維咧，都係由台山人傳翻嚟嘅啫。我就知道咧，電話呢2個字咧，其實係來自日文嘅嚇。日文嘅電話其實同我哋廣東話講嘅電話其實差唔多，普通話都差唔多。咁我咧就知道咧，台山人叫電話咧就唔叫電話嘅，因為以我嘅水平咧，我就費事獻醜講嗰2個字出嚟啦，即係講得唔正咁唔好睇啦嚇。係有冇知道嘅觀眾話到俾我聽啊？台山人講電話係點叫嘅？唔係叫電話嘅。仲有溫泉嚟到台山又點能夠唔浸溫泉呢？玩下啲樂器畫下畫啦，玩下啲鐘咁咯。基本上睇過，我哋都離開啦。呢個博物館咧雖然唔係好大，原來冇冷氣但係咧佢唔會話嗰種宣揚好多話我哋好慘我哋經過咁多艱苦先至行得到今日喺我哋外邊好辛苦又冇講呢啲嘢喎，呢個抵讚。其實我唔係好中意講呢啲，雖然講呢啲係可以好帶動到人嘅感情啦。就算我哋睇電影都係啦，發哥唔知大家有冇睇發哥喺嗰個電影裏邊對住班洋人講嗰番説話，到依家咧我都仲記得，其他我都唔係好記得嘅啫。當然仲有係發哥演繹出嚟啦，非常之正嘅。如果冇記錯，發哥都好似係台山人嚟嘅嚇。咁但係呢個博物館咧就冇講嗰啲嘅，冇話我哋為咗起鐵路死幾多華工，唔講嗰啲講以前係咪？我哋好啦，咁我翻嚟車上邊。接落嚟咧，因為而家已經係差唔多10點半，接落嚟咧我就會去昌大昌廣場嗰度。咁隔離咧嗰度有充電，同埋行下商場。如果我行完商場好肚餓嘅話，隔離仲有一個食黃鱔飯嘅叫爽爽，係好出名嘅。有人話佢係第2出名咯，係咁到時睇情況，因為琴日我已經食過黃鱔飯，今日又食又好似多咗啲咁樣，太補，到時生暗瘡咪弊嚇。到時再講啦，好冇？
好，咁我哋就出發啦，喺呢度過去只需要10分鐘嘅啫。咁啊嗰度咧就新城區少少咯，有靚嘅酒店啦嚇。咁啱我哋又經過呢個台山一中，繼續行啦。今日天氣係唔錯嘅，即係唔會話陰陰沉沉。今朝早起身都仲有少少暗啊陰天嘅感覺，而家咧完全冇，而且呢種天氣好舒服。該曬嘅曬，該有陽光有陽光，有風亦都有風，唔會太辛苦嘅。同埋呢度啲人揸車真係好守規矩，絕對唔會喺後邊咧攝上嚟啊，而不得你開得慢啊嗰啲咯。另外隨處都可見好多騎樓啊，前邊亦都係，大家就慢慢開，慢慢開，一個好悠閒嘅城市。台城啊，我講嘅係。至於翻到早高峰嘅，咁梗係急啲㗎咯，嗬。嗱，好似呢啲咁貨車咁，佢其實都唔係開得好快，有啲會好癲嘅嗱。有行人經過咧，佢都係會停低，係停低喎，唔係慢慢移動嗰種等佢過喎。罰得夠重啊，可能因為上邊全部都有攝像頭嘅。呢方面啊，江門係做得比較好。我相信去到江門市區都係咁，只不過冇留意。當時第一次咧，同老婆嚟到台山咧，咁啊行街喎，佢過馬路點解冇路燈、冇斑馬有斑馬線冇路燈、冇行人路燈嘅，咁啊覺得好奇怪啦。咁啊等冇車啦，跟住就過一過，跟住有部車嚟，跟住部車咧喺我哋面前停低咗，後邊嗰啲全部一齊停低。習慣好習慣係要養成嘅。有啲咧喺廣州啊，見到咁樣禮讓行人啊，後邊嘅車好唔耐煩嘅，呢度唔會嘅。咁至於你話完全係好守規矩，按到好似香港咁深圳咁啊未至於嚇，多多少少有啲都急啲咧嚇，正常嘅。而啲樹木都幾茂盛。幾好，只可惜就遠咗啲，同埋舊咗啲。係咁嚟到呢度咧，左邊啊就係我琴日同大家所講亞4黃鱔飯嘅地方嚟㗎啦。咁佢又唔係嗰種好勁嘅網紅店，唔食唔得，喺社交媒體好吹噓得好犀利嗰種嘅。咁但係咧，其實食起身都幾好。我哋上次食過啦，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附近停車都方便嘅。喺我面前呢條路咧叫順德路，係台山台城一條大路嚟嘅。咁啊，附近咧嗰啲靚嘅酒店啊、商場啊、住宅樓啊，基本上咧喺呢條路都會見得到嘅。咁大家睇見啊，上面啲樹啊整到咁靚嘅，係咪？係唔同啊！終於咧又嚟到呢度啦，呢度大把位充電，一行都係充電位，又快又慢，非常之好。咁啊，我喺度充下電先啦嚇。咁啊，既然嚟到呢度咧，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叫昌大昌廣場。咁喺五邑地區啊，應該咁講啦嚇。最好嘅商場咧，唔係萬達啊，而係昌大昌。包括我哋之前喺開平都係啦。幾靚嘅商場啊嚇！大家講下呢個商場有咩玩先？淨係講外圍，我都未入過去。先後咧，我兜咗個圈嘅，其實已經。首先會有星巴克啦，咁咧星巴克咧同幾個朋友飲杯咖啡喺度坐啊。其實面前呢幾位係都係費事去影人哋啊。飲杯咖啡喺度坐下，幾好啊！停車場又夠大。咁啊，再行前少少咧，仲有啲驚喜添。驚喜咧就喺呢度啊，唔係漢堡王喎，唔係便利店喎。睇到攜程旅遊嗰幾個字，藍色嗰塊牌嗰度咧係可以坐巴士去香港機場。嗱，各位鄉里，如果你係喺三藩市坐飛機翻嚟廣州或者台山咁啦嚇，咁你首先咧你又要坐翻去廣州啦，然之後咧再兜轉高鐵啦，廣州辦機場去高鐵站又遠喎。
咁然之後咧，再去到台山站去東南西北我都唔知啊，先至嚟得到呢度。但係依家就唔會啦，只要你坐飛機去到香港國際機場，然之後咧直接有大巴永東巴士就翻得到嚟。你話時間係咪快好多啊？我唔知嚇，但係起碼咧個程序簡單咗好多。你去到香港機場一落車咁，跟住揾翻嗰個永東巴士站咁嚟得到呢度嘅嗬。外，如果你住呢度嘅話，你嘅預算唔係好似好緊張，唔好似我咁緊張嘅咧，你係可以喺前邊咧有間新開嘅酒店，冇錯，萬豪。咁啊，萬豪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咩國際靚酒店啊？咁啊，但係小遺憾咧，佢就啱啱落成嘅。佢係25年落成㗎，咁啊可能會有少少味道。咁如果你係計劃今年過2個星期就要翻嚟啦，咁啊可能唔好揀佢住啦嚇。但係個價錢係平啊，400幾蚊嘅。係啊，萬豪啊，400幾蚊。咁可能因為新落成嘅原因就平少少啦，好近嘅啫，鏡頭睇唔到啊嚇。喺後邊，喺後邊呢度仲有便利店，咁啊又可以等緊車嘅時候啊。咁你做乜嘢得㗎？嗱，呢度等緊車喎，等緊車喎。咁咪便利店買2個包，袋咗個袋，或者買支水飲下，咁都係得㗎嘛。然後就坐呢個位，係啊，真㗎，就係坐呢個位，買咗支水飲，落嚟帶大家行下商場啦。我決定唔可以再食黃鱔飯啦，真係太 heavy 啦嚇。呢個就係商場裏邊嘅情況啦。咁你話係咪好值得行？唔行非行不可？唔係，未至於都係賣下呢啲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等巴士嘅時候，又想行一個巴士咧，喺度翻香港，其實都起碼要2個鐘㗎坐底。咁同埋巴士佢係唔開得好快，唔似我哋呢啲人喺度白生，巴士係限速100㗎咋嚇，原則上。咁所以咧時間可能會耐啲㗎嚇。咁啊行下商場，喐動下隻腳先，上到巴士啊，咪瞓一瞓，咁咪香港機場啦，咁咯。都有咖啡店飲下㗎喎嚇，嗰個好出名㗎，呢個叫做布維基，係啊，我賣下衫㗎啦。咁啊，如果你話啱啱我行程結束啦，嚟到呢度，咁啊想行下商場，仲有多少人民幣未使晒喎，咁點辦咧？咁啊嚟行下咯，睇下，唔買睇下都得啦，又有吸塵機啦、空氣清新機啦、手機啦，似乎前邊仲有喜茶同埋賣衫嘅。咁我知道咧，呢度上面4樓仲有餐廳嘅，菜餐廳即係粵菜餐廳嗰啲啊，你完全可以同你嘅親戚食飽飽啦，再上車又得啊。又或者咧，你啱落飛機嚟到呢度，約咗佢喺樓上食少少嘢又得。遙遙領先啦，仲有韓國牌子啦，唔係獨沽一味啊。不遠咧，仲有我真係唔去，但係第2出名，我講啊嚇嘅爽黃鱔飯咯，係啊，去試下。即係因為我咧一日飽啊，同埋咧因為我過嚟好方便啊。如果朝頭早6點鐘車，我8點鐘就到㗎啦。咁啊唔使一次過做晒嘅。但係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喂，黃鱔飯意猶未盡，或者再唔食咧，就唔知幾時先有得食㗎啦。2年5年唔知㗎嘛，係咪先？梗係要去試埋佢啦。起碼好唔好食係一回事，你或者覺得唔好食。但係起碼有個回憶啊！我去過㗎，係咪？影張相都好啊。有啊，呢個店咧，我強烈推薦大家入嚟睇下嚇。唔係買嗰啲噴霧，買眼罩，同埋咧買嗰個箍頸嗰個。坐飛機咧，有時候有個箍頸嘅嗰個枕頭咧，會瞓得舒服啲。又或者買個眼罩啊，又買啲公仔啊，咁都得㗎。係啊，呢個好緊要嘅。冇講錯啊！我費事影人哋個樣啊！先頭喺我後邊嗰位少女做緊 gel 甲，講英文美式嘅英文嚟嘅同佢嘅男朋友講緊，肯定係翻嚟拜山㗎啦，係嘅。啲翻嚟開平台山真係遇到好多，你睇得出㗎。包括我喺食自助餐嗰陣啊，咁啊有一台客就係有個叔叔年紀都好大㗎啦，咁啊後生過我爸爸嘅。可能咧就真係我講嗰種咧，又再喺美國嗰邊咧，好體力化勞動已經係冇辦法支撐到㗎啦。咁啊有時間梗係翻嚟行下，咁啊開平下嗰度係，我見到佢件 T 恤咧好殘好舊㗎啦，嗰啲
嗰啲上邊嗰串英文字咧睇得出係喺外邊着翻嚟嘅咯。不過就好殘好舊，有眼鏡啦、配眼鏡啦、賣衫㗎啦，前邊又有屈臣氏啦、扶賣金嘅都有，幾好唔錯，真幾好。另外最緊要當然肯定仲有超市啦，只不過我同老婆嚟就梗係會去嘅，我自己一個人咧我就唔去啦。仲有睇埋呢個咧，最後你睇呢款車，我成日咧推薦大家咧喺內地買車，咁啊買部好貴嘅，又咁近距離行唔好啊！你睇下幾錢啊？宏光 mini 4門版，呢啲市區行下，話晒佢都有4道門啦。佢呢度坐4個人嘅，提車價44,800啊，陰公4門版啊！咁啊同埋咧呢度咁嘅價咧，就算喺其他地方買都係咁嘅價嘅。4萬幾咁，不過長住年紀又唔係好大嘅，係經常翻嚟嘅，又想有部車代下步嘅，尤其咧番禺嗰啲嘢最好，4萬幾蚊啊，好過好好打的的啦，係嘛？屈臣氏添啊！一架車咧已經差唔多充滿啦，咁嚟到呢度咧，最後再同大家講一樣嘢，就係樓價啦。嗱，我係講翻附近嘅，我哋會揀地圖找房咁咧，你又見到附近有咩樓賣啦。咁嗱，好似昌大昌廣場呢度上邊啊，OK， 哇，全部都好大喎，面積好大喎，係咪100幾平方喎？即係你又唔買還唔買，有個之字都好啊。起碼向你話，我昌大昌有2間屋啊，咁你係唔知昌大昌廣場嗰啲屋係點喎？咁唔得噶嘛，係咪先？嗱，對面呢啲明珠、耀東明珠係，哇，全部都好大嘅喎。全部都成100平方嘅喎，嗱，呢個細少少嘅都有1、2、3，哇，8口人住晒都得啊！可能咧喺美國住慣大屋，翻嚟都要買翻啲大屋先得，68萬嘅5000蚊1平方米。咁呢啲咧都係住宅嚟㗎，唔係公寓嚟嘅。咁啊，附近仲有金茂廣場。04年，呢個舊啲嘅，但係都係100幾平方嘅，都睇下新樓啦。不過我唔知喺邊嘅。點解好少同大家講新樓盤咧？幾個原因嘅。第一個咧，因為我唔知佢喺邊。嗱，比如呢個咁咪我知喺邊，昌大昌廣場啊嘛。開盤19年，除咗先頭所講唔知喺邊以外咧，好多新樓盤啊，我唔知佢會唔會爛尾，到時萬一。真係有1個半個觀眾聽我講完之後買咗，我咪好鬼大鑊。所以咧2手就冇問題嘅，因為你同業主傾嘅啫嘛。基本上睇上去面積好大，台山呢邊啲屋，嗱，呢個真係已經算細嘅，都係80幾平方米，車位充足57萬，呢啲係靚過舊城區嗰啲舊屋好多好多，即係貼街招嗰啲咧。好似呢度咁100幾平方，67萬，好啊！13年樓齡，咁啊我都要翻去啦嚇。飯唔食啦，真唔食啦。路上餓啊，或者翻到廣州再慢慢食個茶餐啦。有機會翻嚟台山幾個地方。無論係開平啦、台山呢度都好方便嘅坐車，唔似以前，唔似我細個嗰陣咧，跟阿媽翻嚟台山坐8個鐘頭車嗰種咧，即係瞓咗幾覺。嗰陣我係小朋友啊，3、4歲，瞓極都仲未到嘅。我話，依家我諗唔計飛機嗰一 part 啊，喺香港翻到嚟呢度可能。我諗你做埋個飛機 landing 到翻到嚟呢度，可能4個鐘頭應該都夠。唔知個飛機喺上邊飛幾多啊？唔關我事啊嚇。包括係開平都係嘅。好啦，拜拜啦嚇，下集見。有機會再帶大家嚟台山開平。拜拜。